師傅啊，你太睇得起我啦。我知道呢件事係好難成功，大家盡心竭力就得噶啦。所謂謀事在人，成事在天，唔知係朱家嘅氣數已盡呢，亦或係輕服無望。呢幾十年嚟，我已經萬念俱灰，已斷塵生。估唔到遇到你同埋紅英之後，我本來唔想理呢啲事，但係呢啲事偏偏自己揾上門。師傅，你係大明公主，呢個江山本來屬於你嘅，俾人強佔咗，搶翻嚟應該嘅。咁唔係我一個人嘅事。再講，我嘅家人差唔多都已經死晒。少寶，呢啲事唔好同你嘅師姐泄露半句。係，咁弟子而家去啦。師姐又靚又可愛，師傅偏偏唔中意佢，唔知點解，可能因為佢唔識拍馬屁啦。我嗰個死咗嘅朋友託夢俾我，佢叫我幫佢放啲嘢入棺材入邊。你幫我睇住門口，邊個都唔准入嚟。好啊。